大家好，今日教大家拒絕不良嘅誘惑，要提高警覺，學好就可以做智醒少年。首先睇第一點，唔幫違規事，例如代寫作業，一定要拒絕。立齊，請你示範下。立齊，你幫我寫呢份功課，請你食零食啊！唔得，代寫作業係違規嘅，我唔做，你自己做啦。做得好，違規嘅事再誘惑都唔可以做。第二點，唔赴陌生約。柏軒，請你示範一下。柏軒，今日同我一齊去公園玩啦，有好多好嘢玩㗎。我唔去，我唔識嘅人，我係唔會同佢哋一齊去嘅。係啦，陌生嘅邀約可能好危險，要即刻同老師或者屋企人講，先至係自省做法。第三點，唔飲不明嘢。安兒，請你示範一下。安兒，呢排新出嘅嘢飲，我唔飲俾你飲啦，好好飲㗎。唔要，我都唔知入面係咩嚟嘅，飲咗可能唔舒服㗎。完全啱。不明嘅嘢飲可能會有問題，就算係好好飲都唔可以攞。跟我講一次，違規嘅事我唔做，違規嘅事我唔做，陌生嘅邀約我唔去，陌生嘅邀約我唔去，不明嘅嘢飲唔好飲，不明嘅嘢飲唔好飲。記住拒絕誘惑，安全永遠排第一。